Hello，大家咁多位朋友咧，我哋晚上好。咁今日咧，我哋好開心啦，去到星期五嘅晚上，我哋咧應該好快脆咧就會咧係呢個線上嘅課堂咧就會好快脆爆滿嘅啦。咁因為咧我哋咧上一次咧喺早幾日咧有超過唔係超過係僅僅500位嘅朋友咧就可以入到嚟咧聽我哋呢個機緣恩活健康長壽由細胞開始嘅講座。咁啊，其實咧上一次咧都有好多朋友咧係因為咧遲咗少少入嚟咧就唔能夠參加呢一個嘅活動，咁所以有見及此咧，我哋就喺星期五咧就同大家咧再一次分享呢個題目。不過今日咧都預告一下咧，我哋今日嘅內容咧又會再加碼喎，咁所以咧大家記得聽到最後啦，同埋咧記得入咗嚟嘅朋友咧。就係要喺呢個會議室當中因為如果你出咗去之後咧嗰個會議人數係已經突破500人嘅話咧，好快就會突破㗎啦嘅時候咧，你就入唔翻嚟㗎啦，好冇？咁喺度咧都歡迎咁多位嚟到我哋今晚嘅網上嘅健康營養嘅講座。咁咧今日咧我哋就會講關於一個機緣恩活呢一隻最新嘅由細胞開始抗衰老嘅產品當中亦都會分享啦背後嘅科研啦。同埋好多嘅例子嘅喎。咁呢度我首先介紹下自己先。咁我係徐傑醫生啦。咁我本身咧做醫生咧都做咗有20年嘅時間。咁同時間咧喺過去10多年咧，我都有去用營養調理嘅方式啦，幫助唔同年紀嘅朋友咧去做一啲嘅健康嘅調整啦。咁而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咧分享一下咧，我哋攞出來最新嘅一個破天荒革命性嘅一個產品，係由細胞開始幫我哋進行抗氧化嘅機緣恩活飲品。好啦，首先咧，我都想講講啦，大家咧都好注重健康嘅，咁而事實上，我哋要健康，究竟我哋可以點樣達至到健康咧？嗱，我相信咧，大家有啲嘢咧都知嘅，不過我好希望咧，今日咧我又再一次咧，同在場有500位嘅朋友咧，都去做一個溫故知新，大家互相提醒一下。嗱，如果要達至健康嘅話咧，我相信大家都會認同咧，均衡飲食係咪好重要啊？我哋都知嘅，因為咧，我相信咧，由我哋細細個甚至乎讀幼稚園嘅時候咧，老師咧都會鼓勵我哋做均衡飲食呢件事。但係我哋又問一問自己啦，究竟我哋平時有幾多機會係可以做到均衡飲食咧？我發覺咧，好多時候自己咧問翻自己咧，自己都唔係好敢承認做得到呢件事，因為事實上咧，均衡飲食咧真係知易行難。好啦，即係就等於我哋問一問自己，我平時咧，我哋每一日食到幾多種嘅蔬菜水果咧？係咪好多時候咧，你會發覺都如果冇刻意嘅話咧，都唔係食到好多種蔬菜水果啊？好啦，咁而另外咧，我哋發覺另一個問題啦，就係潔淨嘅空氣同埋食水。嗱，呢一樣嘢咧，我哋好似咧都唔係可以咧控制得到喎，因為畢竟咧而家嘅空氣污染問題同埋水嘅污染問題咧都相當之嚴重。而呢兩個情況咧，都好影響我哋嘅健康狀況嘅喎。咁當然啦，我哋都可以有一啲方法咧，喺一啲可控嘅環境當中咧，去盡量改善我哋屋企嘅空氣同埋水質。而另外啦，適量嘅營養補充因為咧我哋都知道啦，而家嘅食物質素相對於以往咧係有一個好大嘅落差。咁呢個亦都係基於空氣、水嘅污染啦。土壤嘅質素下降，食物嘅添加劑同時間可能喺農作物叫做種嘅時候咧，都有好多農藥殺蟲劑好多藥物咧係會喺一啲食物當中去殘留。喺畜牧業咧，亦都用好多嘅藥物。咁所以我哋而家所食嘅營養都真係咧有一個落差。咁即係話咧，我哋雖然食到嗰個營但係質素咧，真係有一啲差距喎，所以大家都知道咧係要補充噶啦。咁同時間啦，瞓覺好重要咁所以我鼓勵大家咧，一陣間我哋聽完今晚嘅聚會咧，早啲瞓覺喎，因為咧我好鼓勵咧每一個人咧，每日最好啦就瞓到幾多個鐘頭咧？8個鐘頭但係我都相信咧，好多都市人咧真係每日只係瞓到5、6個鐘頭咁如果你話瞓唔到8個鐘，都瞓7個鐘頭我哋早啲瞓咧，其實對我哋整體嘅身體狀況咧，都有一個非常非常之重要嘅改善㗎。好啦，咁另外咧，適當嘅運動
真係咧，我哋要多啲去喐動我哋嘅身體。因為咧，如果今日我哋唔去辛苦啲去喐下自己嘅話咧，去鍛下自己，到將來我哋年紀大嘅時候咧，可能因為我哋唔喐啊，肌肉流失咧，就我哋好辛苦咧，都好難喐到自己嘅。所以咧，鼓勵大家都做恒常嘅運動。積極人生觀啦，咁我哋都發現而家咧真係情緒病好嚴重、好普遍。咁我哋希望大家咧都去喺多啲喺我哋咧ACT Be Well 嘅我哋嘅學習平台當中啦。咁因為咧我哋嘅環境咧，如果大家有嚟過我哋嘅線下實體聚會咧，好開心嘅，我哋輕鬆學習，都希望咧我哋喺線下嘅營養課咧都見到大家喎。好啦，另外咧就係一個良好嘅生活習慣。咁我相信大家都咧會知道，咩為之好啦，即係唔好吸煙啦，唔好去過度飲酒啦等等，呢啲咧我哋都要注重。除此以外咧，持續學習健康知識咧，我都非常之重要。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發覺當我哋聽咗一啲健康資訊之後，我哋咧嗰啲嘅記憶啦，係好容易咧就會流失㗎喎，因為我哋太多資訊啊嘛。咁如果我哋冇持續學習嘅話咧，好多時候咧就左耳入右耳出，水過鴨背，咁就令到咧好多時候就係你聽完之後，聽完啲資訊之後咧，通常會乖3日嘅。咁三日之後咧，就諗下咧，都係不如咁啦，食咗先算啦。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常態。所以今日咧，我好鼓勵大家望一望呢度咧有8大元素，我哋咧都有冇去刻意去做好咧？咁當然啦，你話我哋每個人咧即係要完全咧係每一方面做到100分咧，都唔容易嚇。我喺度咧都同大家講講，我都唔能夠做到100分。不過起碼我哋今日咧知道有咁多種嘅元素咧係對我哋健康重要嘅時候，我哋由今日開始就慢慢咧喺每一個地方咧都進步一啲。嗱，而今日我想講嘅咧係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咧，就叫做健康長壽喎。嗱，點解咁講咧？因為其實而家咧全球人口當中咧，大家知唔知道香港人咧嘅壽命去到全球第幾位咧？就未到第一位嘅，不過咧已經超越咗日本，成為全球第2個地方咧係最長壽嘅一個地區。咁講緊去到咧有85.83歲喎，真係咧都好厲害。咁當然呢個咧都有賴於我哋嘅醫療系統咧係相當之進步好完善。香港咧嘅醫療系統咧真係好好嘅。咁但係啦，根據一啲研究咧就發覺雖然我哋人係長壽，不過咧原來好多人咧佢哋喺即係佢個晚年嘅時候咧就開始會發有好多嘅慢性疾病。你睇翻咧去到2046年嘅時候咧，哇！香港人3個就一個係65歲以上嘅老人家。咁你諗下，哇！真係好誇張喎，即係3個裏邊就有一個啦。所以人口老化嘅情況咧，真係相當之嚴重。咁而睇翻啦，就係咧換言之就係醫療開支咧係不斷上升。因為我記得啦，我以前喺政府醫院咧，尤其是內科或者外科病房咧，絕大多數咧喺醫院嘅病人咧都係啲公公婆婆。咁而大家都要知道啦，醫療開支咧真係好昂貴。咁所以你睇得到啦，個醫療開支真係咧係一個對於整個社會咧都係一個好沉重嘅負擔。好啦，咁我頭先講過咩咧？就係點解我哋要重視健康長壽呢個概念咧？因為原來研究指出咧，好多人咧就係喺佢餘生最後嗰9.4年咧，就會進入一個咧慢性疾病嘅惡性循環漩渦當中。即係咩意思啊？即係好多人咧活到70零歲開始咧就開始病，跟住點啊？就病嘅越嚟越嚴重，就病，跟住病到佢離開呢個世界。你想象下一個人，如果佢開始有慢性疾病，可能佢需要用好多嘅藥物啦，佢要承受好多副作用啦，甚至可能後來係影響到佢嘅活動能力，佢能夠不能於行，可能開頭咧都可以用拐杖，後尾咧唔能夠用拐杖要坐輪椅，最後咧可能要長期臥床，需要人照顧。嗱，我咁樣講先咁講啦，你覺唔覺得咧？如果我哋人生用最後嗰9年去病咧，係咪好嘥時間啊？好浪費生命啊！咁當然我知道冇人想嘅，但係大家試諗下，如果我哋今日喺我哋而家身體狀況仲還可以嘅時候，我哋做額外嘅事情，
可唔可以能夠令到咧，我哋叫做健康長壽嘅時間、健康壽命嘅時間咧，係會延長咧？即係話我哋維持住一個好嘅健康狀態。咁你諗下，如果我哋壽命長不特止喎，係健康長壽嘅話，即係話去到我哋晚年嘅時候，我仲有氣力去遊山玩水可以同啲朋友去飲下茶食下飯，係咪真係好好嘅一件事情啊？相信大家都聽過咧。有一啲嘅老人家可能活到90幾歲，甚至乎係100歲人壽。佢哋咧臨走之前咧嗰一日咧，都仲係可以咧係去就係行得走得啦，同人飲下茶啦。跟住咧走嗰晚咧就瞓一晚覺，跟住咧就離開呢個世界。係咪好幸福啊？但係事實上有冇人做到啊？真係有㗎喎。所以即係話咧，我哋今日咧好希望同大家分享呢一個觀念咧，就叫做健康長壽。咁而我哋大家咧一路都聽過咧，叫做生老病死呢個4個字，你就覺得好似咧呢個係一個必然會發生嘅人生階段。咁頭先我都講過啦，生老就一定會㗎，但係病死死就都會啦，生老死都會㗎啦。但係係咪一定要病死咧？頭先我都講過唔一定嘅。好幸運嘅人咧，只係經歷咗生老同埋死呢3個階段。而我哋發覺，當我哋咧嗰個人啦個身體嘅狀況咧，去到頂峰之後咧，如果我哋冇刻意去做一啲額外嘅事情去保養身體嘅話咧，我哋就會發覺咧就會持續走下坡。所以我哋要知道咧，其實身體年齡同實際年齡咧係唔一定嘅喎。即係話有啲朋友咧，佢身體嗰個實際年齡咧可能係60、70歲，但係個身體年齡咧，可能可以去到40、50歲喎。如果保養得宜，但係反之啦，有啲朋友佢實際年齡可能係50零歲，但係由於佢冇好好照顧好自己身體嘅話咧，佢嘅身體年齡咧可以比佢嘅實際年齡咧係老一截嘅喎。咁今日咧，我哋係咪首先咧要令到自己嘅實際年齡同身體年齡咧係可以相符？但係我哋要更加咧去向住一個目標，就係咩啊？就係身體年齡咧，係我哋少於實際年齡，即係話身體年齡咧係保持住一個咧最好嘅狀態，青春嘅狀態。我哋叫逆齡係咪就最好啊？但係記住係有方法嘅喎。而我哋睇翻咧衰老呢一件事咧，其實喺身體當中咧，我哋今日見得到嘅，可能就係皮膚嘅狀況。當去到中年開始點啊？有啲皺紋啦，白頭髮啦，係咪？皮膚開始咧見得到啦。咁所以而家係咪好多人咧都會做一啲抗衰老嘅可能皮膚嘅療程做下 facial 或者甚至乎有啲人去做一啲醫美療程啦。咁但係今日我哋希望大家要去理解嘅就係咧，我哋唔好淨係做表面，我哋要做埋咧內在喎。就睇翻呢個蘋果啦，大家可能曾經都試過咧，有啲水果咧擺耐咗變壞。咁你嘗試咧睇下會唔會批咗面嗰度咧，咁就可以食得喎。但係發覺原來唔係㗎。當如果咧你個蘋果係個面咧係開始腐爛，但係原來咧佢個腐爛咧係一個心開始嘅，即係話已經咧裏邊咧係已經有啲深層嘅衰老。所以即係話咧，如果套用翻抗衰老嘅概念咧，就係我哋喺深層喺身體個細胞嗰個層面去做抗衰老咧，先至係最有效、最明智嘅做法。咁而睇翻啦，當我哋衰老嘅時候，係講緊係咩啊？唔係我哋顯現得到嘅，就係器官或者身體各個功能咧下降。譬如話個代謝能力下降，代謝好慢啦，或者係我哋嘅免疫系統下降。所以大家可能都聽過，有啲朋友生蛇喎，生蛇咧就係我哋以前細個中咗水痘病毒之後，但係到年紀大咗啦，當免疫系統下降嘅時候咧，咁呢啲嘅水痘病毒咧就會再一次復發。就影響到我哋咧皮膚嘅神經線，咁我哋就叫做生蛇或者叫帶狀疱疹。其實就係咧好多時候點解老人家先會出現啦？就因為咧係免疫系統下降。不過我都知道咧，而家咧好多可能都唔係老人家啦，20、30歲都生蛇，代表住咧你個免疫系統咧真係未老先衰。又或者係消化功能下降，發覺咧可能人大咗之後咧，佢胃口咧就越嚟越差。內分泌系統神經系統等等咧，都會去衰退嘅喎。咁即係話咧，係一個整體嘅身體嘅器官嘅衰老。咁而當中咧，我哋要知道咧，細胞就係人體咧最細嘅單位喎。細胞集結咗一齊咧，就變成我哋一啲組織啦。我哋身體裏邊有唔同組織，包括就係黏膜組織我哋嘅
器官裏邊嘅唔同嘅組織啦，我哋內皮細胞等等嘅組織，咁然之後咧就變成一個器官，最後咧就變成我哋嘅人體。所以即係話咧，我哋諗一諗，如果我哋要去開始去抗衰老，應該喺邊度開始啊？係咪由細胞開始係最明智啊？嗱，而其實咧衰老呢一樣嘢咧，係講緊係全球嘅人咧，講緊從古到今咧都非常之重視嘅一個課題啊。咁所以咧。其實喺一個頂尖嘅學術期刊咧，呢個期刊咧叫做 Cell，即係細胞，即係講緊咧呢個期刊專門講細胞嘅科研嘅一個期刊咧。當中咧佢就咧去做一啲研究，咁就做咗好大量嘅醫學嘅文獻研究之後咧，就發覺咧其實我哋人嘅衰老咧係有唔同嘅叫做一啲指標嘅，即係話咧佢就分為咧3個地方嘅指標。嗱，咁今日咧，當然啦，呢一個文獻咧，大家不妨咧，如果你有興趣咧，都可以咧揾翻出嚟，係一個非常之好嘅研究嚟嘅喎。就睇翻原來咧，當人老化嘅時候咧，當人去開始衰老嘅時候，喺唔同地方咧都會出現一啲狀況，咁從而咧，我哋可以透過住呢一啲嘅指標咧，就睇下細胞咧去老化情況。當然啦，今日咧，我哋就唔去深入講呢一份文獻，因為咧，如果要講呢份文獻嘅話咧，我相信都要講幾個鐘頭。我哋就發覺咧，細胞衰老咧，我哋簡單咧分為3個嘅維度。3個維度意思係咩咧？從3個層面，第一個咧就係咧藍色嗰個咧就係細胞嘅組分。因為細胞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結構嘅，喺細胞當中，大家一定要知道啦，細胞嘅核心、細胞嘅中心咧叫細胞核，細胞核咧裏邊咧就係裝載住我哋最重要嘅 DNA，我哋嘅基因啊。咁其實講緊咧細胞個組分當中咧，其中一個最主要係會反映到我哋細胞衰老咧，就係個 DNA 受損啊。因為當我哋咧身體慢慢老化嘅時候，可能受住一啲叫做自由基啦，一啲嘅氧化嘅壓力嘅情況之下咧，就會令到咧 DNA 咧受損。DNA 受損咧，輕則咧就令到細胞唔健康啦，咁但係咧重則係咩咧？就會令到細胞出現病變喎。當大家聽到細胞病變代表住咩啊？即係話細胞咧可能就唔正常，佢唔正常，如果佢係死亡咗，咁都冇乜大影響。但係如果個細胞病變係喺影響細胞嘅複製新陳代謝過程裏邊咧，嗰個啲基因受到損害嘅話咧，就有機會出現一啲唔正常嘅細胞。如果呢啲唔正常細胞咧，佢不斷去自己唔正常地生長、唔正常地複製嘅話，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咧，呢啲係咩細胞啦？就係我哋最唔想要嘅癌細胞。咁所以其實 DNA 受損咧，就係一個癌細胞出現嘅最早期嘅一個狀況，所以呢個大家要好關注。所以點解老人家都咧係即係通常咧癌症咧都係喺長者嗰度咧係會比較多啲。咁當然咧而家係越嚟越年輕化啦，咁即係代表住咧其實我哋年青人咧後生嘅一代咧都需要注重咧細胞嘅抗衰老。咁而另外一個層面咧就係細胞功能啦。因為細胞當中咧有好多唔同嘅功能，而其中一個咧好重要咧就叫做線粒體功能。其實線粒體咧就係你可以想象咧喺細胞裏邊嘅一個組件，而呢個組件做啲乜嘢嘅咧？就係幫助細胞製造能量。就好似咧如果你架電動車冇電池，係咪架電動車咧就係一個裝飾品啊？即係冇用啦，喐唔到啦。即係話咧講緊就好似咧我哋細胞裏邊嘅嗰個電池。或者咧係個發電機、發電廠，好啦，咁而喺嗰個細胞老化過程裏邊咧，都會出現咧呢一啲嘅線粒體咧係受損過。咁第三啦，就係細胞嘅微環境啊，即係話喺身體當中，我哋咧出現一啲嘅炎症嘅狀況。咁而即係話咧，好多時候炎症咧都係會令到咧我哋身體嘅細胞咧係會受到一個影響嘅，都會造成老化。咁我哋主要咧就係睇呢3個嘅情況。咁當然啦，仲有好多唔同嘅指標嘅。不過今日咧，我哋重點咧就係講呢3個方面。
好啦，咁啊頭先都講過啦，就係咧細胞嘅組分裏邊其實有好多㗎，包括係咪呢個巨致細胞或者係咩意思咧？即係話一啲嘅身體裏邊嘅白血球嘅細胞，佢令到咧佢就嗰個叫做功能差咗啦。所以你會發覺咧，其實細胞組分咧係當中牽涉好多唔同嘅一啲嘅狀況出現。咁今日咧唔詳細講啦，因為咧呢啲咧亦都係一啲比較上複雜少少嘅原理啦。咁而我哋特別講就係一啲基因突變啦。基因突變嘅話咧就係癌前病變嘅一個跡象。而另外啦就係細胞功能就係咧頭先所講啦，就係我哋嘅線粒體啦。線粒體你見到佢個樣啦，就係咧一個好似粒豆咁嘅波，當然好細啦。咁如果佢係正常運作咧，佢就會幫我哋咧係製造能量。好啦，咁如果線粒體嘅功能差咗嘅話咧，亦都會令到我哋嘅代謝功能咧係下降。咁同埋啦，呢個細胞微環境啦，你見到咧，除咗係炎症之外咧，就係我哋身體裏邊我哋嘅菌群紊亂即係話我哋咧，如果壞菌多過好菌咧，呢個亦都係咧會引致細胞衰老嘅狀況嚟嘅。好啦。咁而慢性炎症咧，我哋講嘅就係一啲咧，唔係一啲感染性嘅炎症包括可能脂肪肝即係話咧，我哋食嘅叫做精製糖分太多，而導致咧有脂肪肝都會有炎症喎。或者係我哋嘅心血管病動脈粥樣硬化咧，其實都係我哋血管裏邊咧係因為有某啲狀況咧，就令到佢產生一啲炎症。咁而呢啲炎症如果持續發生嘅話咧，都係會令到我哋身體咧係有啲衰老嘅情況。咁好啦，咁而頭先所講都講過呢個咧自由基嘅情況，即係話咧呢啲嘅自由基係一啲會破壞身體嘅組織嘅物質啦。咁而點樣嚟啊？就係因為咧，可能我哋環境因素啦，可能嘅加工食品啦、壓力瞓得唔夠所以記住啦，要瞓覺都會咧加速呢個咧細胞氧化同埋老化嘅。好啦。咁即係話咧，我哋總結一下啦，就係我哋要知道咧，抗衰老咧真係咧要從細胞開始，因為咧我哋人體咧就係由無數咁多個細胞組成，所以如果我哋係能夠可以咧喺頭先嗰幾個引致細胞會衰老嘅情況嘅唔同範疇咧，嗰幾個維度當中咧去做啲嘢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將個細胞咧變得年輕活力啦。包括就係咧。我哋可以保護同埋修復我哋嘅 DNA 又或者係咧就係減少我哋嘅線粒體嘅受損啦，同埋降低我哋細胞裏邊個環境嘅炎症嘅話咧，咁如果你三方面都做到嘅話咧，就能夠咧係真係做到一個係從根本開始做嘅抗衰老嘅情況啦。好啦，咁呢度講下咧，我哋咧都分享下紐崔萊咧呢間公司咧，咁講緊咧佢已經有90年歷史啦。但係咧喺2015年嘅時候咧，紐崔萊咧佢好犀利，佢咧因為咧佢哋亦都睇到咧一個中草藥咧嘅科研咧，其實未來係一個將會成為一個主流，因為實際上咧中草藥咧係而家咧越嚟越多人啦都會咧去認知啦，亦都係咧都好想咧就睇下究竟中草藥我哋有好多年歷史。不過往往咧就係我哋嘅科研咧不足，所以咧我哋就喺2015年就選址喺無錫咧就成立咗一個淨係做科研嘅植物研發中心。咁當中咧我哋有好多嘅叫科研成就，其中一個咧我都覺得好犀利嘅，就係佢曾經咧係成為咧首支科研團隊係能夠咧係揾到菊花嘅 DNA 嘅全基因排序。嗱，當然大家可能未必知道咧，揾到呢個 DNA 全基因排序嘅實際嘅應用啦。但係你可以想象一下咧，紐崔萊作為一個真係商業嘅機構，而喺學術競賽當中咧，可以贏咗一啲學術機構喎。咁我覺得咧，呢個亦都係佢哋對科研咧嘅重視。咁當中咧，佢就研究好多唔同植物好多唔同嘅植物咧，究竟對人體功效係乜嘢？咁從而咧，後來咧，佢哋都建立咗一個咧非常之龐大嘅數據庫。咁呢個數據庫咧有個名嘅，就叫做神農系統。咁其實佢做啲咩咧？就係將好大量嘅科研一啲嘅學術論文啦，就放喺呢一個嘅資料庫當中。咁然之後咧，就當中包括咗啲咩咧？係超過咗有58,000種嘅植物嘅成分。嗱，我哋可能而家咧知道嘅植物成分包括大家熟悉啲嘅葉黃素花青素白藜蘆醇、茄紅素等等咧，就係一啲嘅植物營養素啦。但係其實呢個世界上咧，有非常之多嘅植物營養素淨係呢個資料庫裏邊咧，有超過58,000種。咁同時間咧，佢哋亦都研究超過600幾種嘅草本植物。
係啦，咁佢哋做啲咩咧？就係咧透過住咧用一個大數據啦，用一個 AI 嘅方式啦，去咧就配對翻即係話如果我想去揾一啲針對翻頭先所講啦，嗰幾個嘅保護細胞嘅細胞組分啦，改善翻嗰個嘅線粒體嘅修復啦，同埋咧減少細胞炎症嘅呢啲功能。當中咧就配對翻有啲乜嘢嘅植物營養素，同埋咧有啲咩草本植物咧係含有呢啲植物營養素，係做一個咁樣嘅篩選之後咧，經過好詳盡嘅科研之後咧，最後咧得出咧有5種嘅叫做植物營養素咧係揾到出嚟，就係咧叫做靶向叫抗衰植物小分子聯盟，我哋簡稱咧叫做專利成分咧叫做 BATMM5 啦。咁當中咧我哋就揾到咧係有5種對於細胞修復好重要嘅一啲植物營養素包括就係咧好皮素、蘆丁、活石子酸、油花酸同埋刺車谷素糖苷啦。咁當然咧呢啲咧可能大家係唔係好熟悉嘅植物營養素，但係就發覺咧有好多科研咧就指出咧呢幾個咧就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咧就係一個叫做抗衰咯喎。咁我哋睇睇咧佢有啲咩嘅科研。咁當中咧就亦都咧發現到咧有5種嘅植物咧係喺呢啲嘅植物當中咧係含有咧好高嘅成分，就係咧就住頭先嗰5樣嘅叫做植物營養素包括咧就係鐵皮石斛花啦、葛槐都係一種花嚟嘅喎，魚甘子、紅石榴同埋咧野櫻梅。咁其實咧呢啲都係一啲咧非常之有營養價值嘅植物啦。咁我相信咧大家都知啦，可能石榴咧大家係比較多機會咧係去食啦，因為大家都可以咧喺平時喺超級市場街市都買得到嘅。咁但係你話其他嗰啲咧就真係較為困難一啲啦。咁特別咧，我都想講係野櫻梅呢種植物咧，點解我哋咧都覺得佢非常之好咧？其實當年咧講緊咧，大家如果有睇翻一啲嘅歷史咧，就係咧喺幾十年前啦，喺呢個俄羅斯啦，嗰陣時咧有一個切爾諾貝爾嘅核電廠曾經發生一個咧好大嘅災難咧，就係輻射嘅一個泄漏啦、爆炸啦。咁後來咧就嗰度當地咧有啲人咧就發現咧，咦嗰度咧係可以咁講寸草不生嘅。咁但係咧，後來咧發覺咧，咦嗰啲受輻射污染地方咧，竟然可以咧都種到一啲正常嘅野櫻梅喎。咁我哋從而咧就睇翻原來當中咧可能佢一啲嘅植物化學因子咧係可以咧係抗到輻射。咁所以咧其實呢啲嘢都係有好多嘅科研咧喺當中嘅。咁有呢5種嘅植物。好啦，咁而我哋今日咧點樣做咧？就係我哋透過住咧用咗嗰個神農系統去揾到嗰5種嘅植物營養素，以及咧含有嗰5種植物營養素當中嘅5種嘅草本植物。咁跟住咧跟住咧就針對翻頭先所講啦，會引致細胞衰老嘅3個嘅叫做維度啦，去從而咧係針對性地去做一啲細胞嘅抗衰老嘅作用。好啦，咁當中咧就俾大家睇睇啦，一啲嘅科研喎。嗱，咁呢個咧就係咧你睇翻咧正常嘅 DNA。嗱，正常 DNA 咧，當我哋用一啲嘅熒光劑咧去顯示出嚟嘅時候咧，你就睇翻咧喺左手邊啦，係一個正常 DNA 咧係好圓嘅。咁但係當如果咧個 DNA 咧係受損經過一啲游離基破壞咗之後咧就發覺咧佢就會好似一個彗星咁樣，即係有一條尾巴出現。嗱，咁而呢個咧係一個咩測試咧？就係用24小時咧，就用一個叫做矢車谷素糖苷咁佢點樣做咧？就係我其中一個組別咧，就係含有將啲細胞咧就放咗喺含有矢車谷素糖苷嘅地方。咁你發覺咧，經過24小時之後咧，就算我做咗一個同樣會破壞細胞嘅動作，一啲氧化壓力咧，佢都可以能夠保持翻同正常 DNA 一樣嘅樣。但係如果係冇呢個矢車谷素糖苷嘅組別咧，你會發覺咧，就因為佢冇保護之下咧，就會受損啦。咁你諗下，只係24小時咧，就會見到嗰個效果啦。好啦，第二個咧就係叫做穩定 DNA 喎，係叫做修復喎。嗱，頭先嗰個咧就係做一個叫做預防，即係話咧，如果我個細胞已經係喺有一啲嘅叫做矢車谷素糖苷嘅保護之下咧，佢就可以預防佢受到破壞啦。但係如果嗰個 DNA 已經受損啦，即係話咧，我哋用一啲方法咧，令到 DNA 受損。好啦，咁而家我哋用乜嘢嘅植物營養素咧？就用油花酸。
好啦，就將一啲受損咗嘅細胞即係話佢 DNA 已經受損咗，然之後加入咧油花酸嘅話咧，會發覺咧佢可以去翻正常，即係話原來咧只要你俾翻足夠嘅原材料或者一啲嘅合適嘅環境咧，呢一啲嘅 DNA 咧都可以有修復過。好啦，而另外頭先講啦，第二個範疇咧就係呢個叫做線粒體啦。咁而呢個咧就係睇翻咧如果線粒體咧我哋加咗一啲熒光劑之後咧，佢係呈現咧紅色嘅話咧，就代表住咧佢係好活躍，或者同埋咧佢係能夠製造到能量嘅。但係咧你見到咧左手邊咧係對照組即係話咧佢冇加任何植物營養素咧都有紅色嘅不過就少啲。但係加咗一個耗皮素之後咧。經過2日48小時咧，你會發覺咧，哇！嗰個細胞裏邊嘅線粒體咧係活躍咗好多，即係話咧係充滿 energy 充滿力量嘅喎，好有電嘅喎。好啦，咁而另外啦就係一啲嘅炎症嘅指數當中咧佢就用咧咩咧？就用一個叫做活食子酸啦，同埋蘆丁呢兩種嘅植物營養素啦，去做一啲對比啦，都發現咧。就係當如果我哋將個細胞嘅環境加入咗呢一啲嘅植物營養素之後咧，都有一個非常之顯著係炎症指數咧嘅改善。你留意翻，只係7個鐘頭，所以咧你可以睇到啦。呢一個咧呢兩種植物營養素咧，對於消炎咧係相當之有效。好啦，咁而最後咧，我哋就咧用翻一個叫做黃金緩活矩陣組，即係 BATMM5，即係話將頭先嗰5種嘅植物營養素啦加埋一齊嘅時候咧，我哋做咗一個咧叫做衰老指數啦嘅時候咧，做翻一個比較，發覺咧只係6日嘅時間整體嘅衰老指數咧係下跌咗16%。你諗下6日啫喎，咁如果係將呢個時間拉長，會點咧？咁當然啦，就唔會話返老還童嘅。不過咧，絕對係可以咧，係令到我哋咧見得到咧，都係會後生咗嘅。好啦，咁而當中咧，我哋亦都做咗一啲咧叫做第一階段嘅叫做實驗啦。咁係用一啲人體嘅試食嘅實驗。而我哋今次咧係用嘅方式咧，係用喺呢一個非常之高規格。就係叫做咧叫做雙盲測試，我哋叫隨機雙盲測試，意思即係咩咧？就將咧受試嘅人群咧就分為2個組別喎，即係話咧2個組別嘅人咧佢哋嘅年齡性別嗰啲咧都係差不多嘅。咁同時間咧就係咧我哋就俾2個組別咧就試食嘅嗰個嘅叫做食物咧都係咧係叫做個樣就差唔多啦，味道差唔多。咁但係咧，其中一款咧就係呢個機緣一活嘅飲品，另外一組別咧就食一個叫做安慰劑，即係話個樣咧就似嘅，但係咧佢哋分唔出咧究竟邊個咧就係食咗係真係有效嘅一個成分啦。咁然之後咧喺個測試期間咧，呢2個組別嘅人咧都唔會知道自己食緊嘅究竟係安慰劑定係呢個機緣一活嘅產品。好啦，咁講緊咧，我哋發覺呢個咧就經過90日嘅測試啦，咁我哋做咗好多嘅人體嘅一啲數據啦，咁當中咧就發覺咧有幾個咧叫做指標啦，都係喺度改善嘅，包括咧就係見得到嘅皮膚啦，感受得到嘅瞓覺狀況啦，係見唔到嘅一啲嘅或者 feel 唔到嘅一啲嘅炎症啦，咁係點樣咧？就當中咧見得到嘅包括咧就係我哋嘅身體嘅皮膚嘅白淨程度透亮細緻係明顯提升，特別係咧就眼周圍嘅細紋啦、毛孔咧。都係咧，係有個2成以上嘅一個提升啦。同時間咧，身體嘅感受啦，即係用咗90日之後咧，瞓覺質素咧真係高達80%以上咧，係好咗喎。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咧，呢個亦都係咧一個好顯著改善。咁我諗都市人咧，好多人咧都有一啲嘅瞓覺問題睡眠質素麻麻地瞓唔着嘅問題咧，咁都可以有個幫助。咁同時間咧就係一啲嘅炎症嘅指數啦，都有一個咧非常之大嘅改善。皮質醇啦，即係當我哋身體有炎症有壓力嘅時候會出現一啲嘅指標咧，都係會有一個改善。咁所以咧，你會發現咧，真係咧喺唔同嘅層面上面咧，都有一個好顯著嘅改善。咁嗱，好啦，總結一下咧，就係今日咧，我哋呢一個機緣一活啦，佢就係用咗一個非常之多嘅科研啦，當中咧，佢係喺好多嘅植物同埋植物營養素當中咧，係揾咗5個咧，係針對翻我哋細胞受損嘅唔同嘅維度包括咧保護翻細胞嘅 DNA 受損啦，同時間咧提升翻我哋細胞裏邊好重要嘅發電廠線粒體嘅功能。同埋咧，係降低炎症呢3方面3個維度咧，去
令到咧我哋細胞咧可以做成抗衰老。咁而通訊而最重要咧，亦都係我哋用咗一個專利嘅5種植物營養素，我哋叫做黃金活酶矩陣啦，即係咧 BATMM5呢個咧一個專利嘅一個配方咁所以咧最重要係我哋今日咧全部都係由咧我哋嘅有機農場咧種出嚟喎，即係話咧全部都係純植物嘅成分，所以非常之安全。咁當中咧，記住啦，我哋今日咧呢一個肌原因活嘅產品咧，事實上咧，佢係同我哋一直以嚟咧紐崔萊好重視嘅一啲基礎營養素包括蛋白質啦、維他命礦物質、植物營養素我哋嘅抗氧化營養素或者係魚油卵磷脂等等啦，都係咧有一個相輔相成嘅作用因為咧，如果我哋咧要細胞修復咧，其實都需要咧唔同嘅營養素。咁所以咧，今日加埋呢個肌原因活嘅話咧，我哋就能夠做到個最強嘅效果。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有一啲個案分享咧，就想咧大家咧我就想邀請咧，首先第一位朋友咧，就係咧我哋一位咧都係好專業嘅一個叫做喺中文大學咧做一個蛋白質研究係一位咧碩士喎，咁咧佢咧就以往咧就做好多嘅植物蛋白研究啦，咁咧佢都有一啲嘅分享咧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嘅，我哋有請咧子健同我哋分享，唔該。係，好多謝徐醫生咧，今日咧俾我有一個咁嘅機會去同大家去分享呢個關於肌原嘅一個嘅自己使用嘅感覺啦。咁首先我介紹下咧，我本身喺中文大學嗰度咧，以前我做即係讀細胞分子生物學嘅時候咧，哇！我讀緊嗰啲嘢咧，其實而家我就喺度做 research 翻呢個嘅肌原因活佢裏邊嘅成分嘅時候，哇！好熟悉啊，好開心啊，即係一啲我自己好識嘅東西嚟嘅。咁樣咧就講下先，我咧就飲肌原因活咧，我係飲咗6日，而家每一日咧，我都係朝頭早10點鐘咧，我就會飲3條嘅。咁樣咧就我一開頭嘅時候啦，咁因為喺上個星期咧，就係我係去即係有一個嘅中樂團嘅一個即將會去表演，咁我咧亦都係好近嘅時間，我先至開始就接到 order 話要去表演呢一個嘅中樂團，咁咧就都好大壓力，因為要喺屋企不停喺度練到一個地步咧，夜晚瞓覺嘅時候咧發好長。好多好真實嘅夢，然之後咧係好早就會扎起身。我試過有一次最早咧，我係5點幾鐘無啦啦就扎咗起身，跟住咧就即係個瞓覺嘅質素好差，然後個精神狀態都好差。咁但係咧就飲咗呢6日嘅肌原因活啦，咁瞓咗5晚，呢5晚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咁樣去瞓嘅，冇乜點樣去發夢，然後咧朝頭早起身嘅時候咧，我都會比起鬧鐘早起身嘅，但係我比起鬧鐘早起身咧，唔係嗰一種哎呀扎醒，然後哎呀成對眼好乾澀好辛苦嗰種嘅起身，而係咧會真係起身嘅時候咧好精神喎，然後咧我最有印象就係因為我好多時咧都係比較晏先至起到身去食早餐嗰啲人嚟嘅。咁但係咧，因為食完肌原之後啦，咁成個嘅瞓覺嘅質素真係改變咗好多。咁然後咧起身嘅時候咧，係可以好有動機咧，就起身就起身啦，就落床就可以去食早餐，然後就可以飲肌原，然後係好期待咁樣去落床嗰種嘅感覺係完全唔會有任何想賴床嘅狀態啦。咁然後咧，我仲可以咧就朝頭早食完肌原，然後咧食完早餐食完肌原之後咧，就出去做嘢咧。直踩可以踩11、2個鐘頭，都唔覺得話好辛苦、好攰、瞌眼瞓，係咁打喊路嗰種嘅狀態。咁係即係令到我覺得哇，真係非常之好嚇，所以咧好鼓勵大家咧繼續係去嘗試。我咧自己嚟緊咧就係會預咗咧，就嚟緊呢個月，我咧每日我都會飲3條嘅肌原嚇。大家咧如果都想去有一個更加好嘅睡眠嘅狀態啦，嗰個嘅精神狀態嘅話咧，好鼓勵大家一定要去跟住一齊去飲。係啦，我嘅分享嚟到嚟呢度。好，唔該晒子健嘅分享啊！咁其實咧想同大家講啦，子健咧係一個年青人嚟㗎。咁你發覺咧，因為而家啲年青人咧都會有少少咧，就係可能咧我哋所謂嘅叫做未老先衰，即係話咧因為咧可能就係以往啦冇好好咁樣嘅生活習慣，咁日日瞓啦，咁所以咧都會有慢性疲勞喎。但係你見得到啦，真係用咗咁，當然咧頭先阿子健話佢有個壓力嘅狀況啦，因為有個好重要嘅表現啦，咁所以咧都見得到一個好顯著精神狀態改善因為睡眠質素改善。減少嗰啲炎症嘅情況。好啦，另一位咧，我亦都好想邀請佢分享下咧，就因為佢本身咧又係一個好專業嘅人士，佢咧係一個輔導心理學家，佢喺大學裏邊咧係做一個客席講師，Dr. Bianca Ho 咧，佢就分享下咧佢一個好
就係近期嘅個案啦，亦都係好幫到人喎。咁我有請咧Doctor Bianca Ho 同我哋分享，唔該。Hello，大家好，我係 Doctor Bianca，咁本身係一位輔導心理學家，有4位小朋友啦。咁咧，除咗我自己由25號開始咧去試飲呢個機緣，而我同我嘅小朋友都有好明顯嘅改善之外咧，我今日好想咧就係同大家去分享一下關於我一個嘅幫助嘅個案嘅。咁因為我覺得咧機緣咧，除咗咧係即係一樣造福人群嘅產物之外咧，其實佢都係咧俾到好多咧患有呢個長期咧受到情緒困擾嘅人士嘅一個曙光嚟嘅。點解我咁講咧？咁話說咧，我咧其實就係有一個年輕嘅後輩啦，20幾歲嘅女仔。其實咧，佢已經受咧呢個情緒困擾咧非常之多年㗎啦。咁其實佢咧就算係食呢個精神科嘅藥物咧，去幫助佢控制佢嘅情緒，都已經係有10年多。咁所以你可以幻想到咧，其實佢時常咧都係覺得好困擾啦。亦都咧多次同我咧都表達過就係唔想生存啦咁。咁其實佢咧，亦都係一個好積極嘅女仔。雖然佢有咁樣嘅情況，但係其實佢真係試過咧好多唔同嘅療法嘅。傳統嘅有試過啦，佢有食精神科藥物啦，佢有做心理治療啦，佢亦都有去嘗試咧其他嘅療法啦咁。咁我咧對上一次咧去問佢嘅時候咧，咁佢就話Doctor Ho 啊，我而家咧準備就試一種新嘅療法。咁我試完咧，應該今次 OK 噶啦咁。咁點知咧上星期三咧係啦，上星期三晚咧，佢就message 我，就同我講話Doctor Ho，其實我咧今次咧真係咧好唔想去生存啦。咁我講多少少咧，就係佢呢位嘅年輕嘅女子咧，其實咧喺佢過往嗰10年入邊咧，其實佢都有因為情緒嘅困擾咧，而嘗試咧去做一啲嘢咧，想結束自己嘅生命。所以其實佢個情況都係即係幾嚴重。咁佢上個星期三咧去揾我嘅時候，咁其實我都會覺得其實我都唔係咁知道自己有啲咩可以幫到佢，因為佢都去到一個好沮喪嘅情況啦。而佢又覺得咧嗰個即係療法，即係佢好有信心嗰個咧，似乎都未幫到佢。咁所以咧，我就想俾一線嘅希望佢啦。我就首先同佢講不如我哋星期4見面啦。咁而係佢就話見面就唔好啦，我哋傾電話啦咁。傾完之後咧，我就鼓勵佢不如咁樣啦。星期5你過嚟揾Doctor Ho 咧就送啲嘢俾你，我哋試下呢個方法先。咁因為試咗其他方法咧，我哋都係未處理到呢件事。咁而係咧，我哋試埋呢個方法。咁我哋咧就睇下 work 唔 work，唔 guarantee work，但係起碼我哋試咗先。咁Doctor Ho咧就會咧係陪你一齊咧去繼續揾方法嘅，直到揾到方法為止。咁佢又好乖啦，佢又嚟揾我。咁我咧就送咗咧半盒咧嘅肌原因活咧就俾佢試，因為咧based on嗰啲嘅科研啦，佢嗰個好嚴謹嘅嗰個 double blind test 啦，咁所以咧我係好相信，其實好多時咧患有長時間情緒病嘅朋友咧，有時佢哋都係咧係喺生理上邊咧生理同心理都一樣需要去協調啦。我亦都希望咧呢個肌原因活可以咧俾佢相輔相成咧，咁樣去幫助到佢，因為可以修復細胞。咁第一日佢試咗啦，佢每一日就飲2條啦，10點，每日嘅10點同埋4點。咁飲咗2日之後咧，佢星期6開始飲。我星期日又揾到佢就話都未係太大感覺。咁好啦，我就諗住再過多2日咧，就會再去問下佢啦。但係點知咧，星期2晚嘅時候咧，佢就主動揾我，就問我Doctor Ho，你可唔可以幫我咧買4盒上次你俾我試嗰個啊咁。咁我就當然好開心啦，因為我見到佢有一個即係應該係一個好轉嘅反應。咁我就再問佢，咦，你可唔可以講俾我聽係咪幫到你？咁佢就話係啊，因為咧佢試咗好多方法，但係呢個咧就有一個好轉嘅反應。咁咩好轉嘅反應咧？就係咧佢瞓到覺啦，佢覺得佢嘅心情咧就係平和咗好多啦，而且咧佢覺得佢嗰個情緒咧係正面咗嘅。而呢一個嘅轉變咧，唔係淨係佢自己察覺到，而係連係佢媽媽咧都係睇到啦、感受到啦，而咧覺得咧好感恩咧，我可以介紹咗
呢個機緣恩活俾佢，而佢亦都好開心咧，就有翻個希望，覺得咧可以咧揾到方法咧去幫助佢啦。咁當然啦，我都想去強調咧，就係當咧我哋咧有呢啲即係情緒或嘅困擾嘅時候咧，當然我哋係一定要繼續咧係去有專業嘅人士或者咧就係醫生跟進啦。如果我哋幫助嘅對象佢係食緊精神科藥物嘅話咧，其實佢哋都係繼續需要咧去遵從醫生嘅指示。而係咧，我哋可以做到嘅就係用機緣恩活咧，可以達到一個相輔相成嘅效果，俾到佢哋一種咧舒緩，同一時間咧就係俾到一個好大嘅希望，佢哋咧可以有氣力、有動力，同埋咧好有呢一個嘅信心咧，可以繼續去生存。所以機緣恩活對於我作為一個輔導心理學家嚟講咧，係一樣非常之造福人群嘅發現啦，係啦，我今日嘅分享喺到呢度，唔該晒徐醫生。好多謝兩位嘅分享啊！咁我頭先聽到咧Doctor Bianca 好嘅分享咧，我都真係好有感受啊！因為咧原來真係我哋可以透過住呢個產品咧，係幫助到一啲真係以往喺可能傳統治療或者甚至乎用嗰啲另類治療咧，都好難處理嘅情況。好啦，咁我期待咧有將來咧都聽到唔同嘅朋友分享。咁呢度咧俾大家睇下啲相先因為咧呢一隻機緣恩活咧喺香港咧只係上市咧都係1個禮拜多啲啦，所以咧你見到咧我哋暫時見到都係咧幾日嘅狀況，但係你見到咧呢個咧可能大家都睇到相都知啦，佢係屬於一個我哋叫銀屑病、牛皮癬嘅情況。咁你見得到啦，就係真係咧起初都有一個都幾大嘅範圍啦，同埋都幾紅下。咁但係咧到咧佢用咗之後咧只係6日嘅時間啊，係咪已經咧嗰啲嘅炎症咧已經係有個即係都顯著消退？當然啦，佢未消晒啦，但係咧只係用咗6日咧，已經比喺第一張相嚟講咧係有個差別。咁而另外咧就係一個近期咧好多人都有成為一個感染啦，就係紅眼症、病毒性嘅結膜炎啊，係講緊咧都係咧加強咗機緣嘅一個消炎嘅功效之後咧一日嘅時間咧已經將嗰個眼嘅炎症、結膜嘅炎症咧係大大減退。咁同時間咧，亦都有我哋收到好多呢一啲嘅叫做分享啦，但係都係講翻咧係同消炎啦一啲嘅可能有一啲嘅叫做感染情況都咧係有個好顯著改善。所以咧，我絕對相信咧，我哋呢個機緣恩活咧當我哋繼續咧多人去用嘅時候咧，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分享見證。好啦，咁最後咧都想同大家講下咧，其實事實上抗衰老呢個市場咧有幾大咧？我相信大家咧都一定聽過咧，有3個英文字母，大家要咧準確去念佢咧，其實咧就如果要好快咁我講咧，好難講，所以我慢慢講，就係 NMN 呢3個咧英文字母喺過去呢幾年咧都係即係好多人趨之若鶩啦，就講到佢嘅功效好強啦。但係事實上咧，我哋再睇下咧呢一個產品咧，呢一個物質咧都唔係屬於一個天然嘅物質，咁即係話咧，事實上我哋都真係需要更加多嘅實證啦，去睇翻呢個NMN 嗰個嘅安全性啦，同埋咧佢嘅功效咁而且佢嘅價錢咧，大家見到都唔係平嘅。咁但係今日咧，我哋講機緣恩活啦，呢個飲品咧，佢係全植物成分亦都喺我哋嘅有機農場種出嚟。同時間我哋都有好多嘅科研嘅基礎之下咧，咁講緊價錢咧，亦都係真係相當之有競爭力嘅。咁所以咧，真係咧，我哋相信咧呢一個咧，除咗好幫到人之外咧，亦都係能夠咧係喺抗衰老市場裏邊咧係佔一個好重嘅席位。咁而我最後總結咧就係咧，紐崔萊呢間公司咧，我好欣賞佢哋咧，過去呢90年咧，佢哋就專注咧就係營養補充即係話咧，佢喺基礎營養當中咧已經做到一個極致同埋一個咧領先嘅位置。但係我哋咧嘅願景就係喺未來嘅90年咧，就聚焦翻喺邊度咧？就係延長健康壽命，即係話咧，我哋會再做更加多嘅科研咧，去幫助咧人類喺延長健康壽命呢度咧，係做咧係更加多嘅研究。我哋都相信咧，未來會有更加多咧係一個類似機緣恩活喺細胞抗衰老層面嘅產品咧，係會繼續去推出嘅。所以咧，我哋有個口號嘅，就係機緣恩活咧，不見年齡，只見年輕咁我哋亦都期待咧，將來聽到更加多朋友咧分享佢哋用機緣恩活咧嘅一啲嘅心得。咁今日咧我哋嘅線上聚會時間差唔多啦。咁我見到咧而家都係咧有幾百人喺度喎。咁所以咧我期待咧將來我哋喺線下嘅營養班咧都見到大家。咁今日分享到呢度，多謝各位，晚安。